大家好，又到英倫搜查官嘅時間啦。今日咧就係9月12號，而家其實係英國時間咧朝頭早嚟嘅。亦都係呢幾日見到都幾多新聞啦，有關就係 C 朗對曼聯嘅一啲嘅睇法。咁佢就同阿 Will 咧做咗個節目。咁其實咧，如果有留意 C 朗嘅 YouTube 咧，其實都有一啲片咧已經係節錄咗出嚟㗎啦。同埋咧今日嚟講咧，會喺Will 嘅平台啦，同埋喺 C 朗嘅平台咧，都會有一個詳盡嘅 interview，成個嘅即係訪談節目咧，就全部出晒㗎啦。咁其實咧，亦都有部分嘅資料咧，亦都係喺傳媒嗰度咧，已經係流傳咗出嚟啦。咁所以咧，今日亦都係揾咗一啲嘅page 啦，同埋有啲嘅報道啦，咁同大家就分享下，究竟佢哋兩個喺當中傾過啲乜嘢，同埋對而家當下呢刻曼聯嘅一啲睇法，咁亦都想同大家透過今日嘅片咧，同大家就分享一下，同埋就睇下亦都揾到一啲資料啦，就係有關啲球迷點樣去回應啦，或者係點樣去評論啦嚇，或者點樣去俾啲意見，就話究竟呢個嘅訪問嚟講，啲球迷嘅反應係點咧？我今日都揾咗啲資料同大家分享嘅。首先同大家就 say 個 hi 先啦，多謝大家嚟到英倫搜查官頻道啦。如果你第一次睇嘅朋友咧，咁多謝你先，咁希望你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我呢個 channel 已經係成立咗2季㗎啦，已經，咁就亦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咧。累積嘅訂閱數目咧已經去到11000幾啦，咁好多謝大家支持。咁亦都希望大家能夠就點讚、分享、留言啦，又或者你可以撳埋個鐘仔，唔會錯過任何新片。同埋有啲長期嘅朋友亦都係支持我啦，亦都可以就係成為會員。咁而家開始亦都有啲會員嘅專屬嘅片咧俾大家嘅。咁希望就大家可以每個月請我飲一杯咖啡嘅價錢咧就可以成為會員。咁就有啲專屬嘅片咧就會陸陸續續咧，咁我盡我能力咧就做多啲片俾大家，好嘛？咁就係啦，開始今日節目啦。咁就首先咧就俾一啲 page 同大家咧就一齊分享下。就係咧幾個嘅大嘅報章咧，亦都有報導啦。咁其實呢個 TNT 咧，其實就係英國呢邊咧，亦都有轉播英超嘅比賽嘅其中一個嘅媒體啦嚇。咁其實咧，就佢嘅大字標題咧，就都幾好明顯嘅，就係話 C 朗咧就重燃呢個同阿聽克嘅一啲嘅戰火啦嚇。咁係呢個口方面啦，即係語言上面啦，言語上邊意思唔係議員啊，言語上面嘅一啲嘅交鋒啦嚇。咁其實 C 朗亦都提咗啲意見嘅，亦都係自從喺佢離開曼聯，第2次加盟曼聯，然後離開曼聯嗰段時間，亦都上咗去摩根嘅節目上面咧，就講咗好多曼聯嘅嘢。咁當時講即係設施唔好啊，個游泳池有爛啊等等咧。咁即係講嗰一刻，C 朗對曼聯嘅批評都幾多嘅。咁而家佢再出嚟就係都係俾一啲意見，亦都係講出佢而家喺呢一刻已經過咗差唔多即係年幾2年啦嚇。咁對曼聯嘅呢一刻咧，就亦都提咗啲嘅睇法嚇。咁其實都隔咗好耐啦，其實係離開咗之後咧，佢都冇乜點講曼聯嘅。咁所以就今次嚟講，佢嗰個嘅當然啦，佢開咗個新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所以亦都係希望喺佢嗰個頻道裏邊咧多啲內容。咁當然亦都要揾阿老友記做個訪問啦。咁唔可以自己齋講噶嘛，咁梗係有個人問有個答，咁最理想啦。揾到以前嘅隊友李奧咧一齊做節目，咁所以咧就上咗佢嘅節目咧，就講好多有關曼聯嘅嘢啦嚇。咁呢個就當然大字標題講話即係同阿坦克開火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詳細睇咧，其實又唔係話咁嚴重，即係去到要去到摩根嗰次嗰個訪談咁激烈嘅嚇。咁一陣間我就揾咗其他嘅料，咁逐句逐句同大家講下，究竟係咪去到咁嚴重話開火啊？重燃呢個同阿聽克嘅戰火啊等樣。咁當然啦，你唔知阿聽克會有啲咩嘅反應嘅嚇。再過1-2日，大家就知道究竟阿聽克會唔會有啲還擊啦。咁但係呢一刻嚟講咧，C 朗嘅所謂嘅發炮或者係講有關曼聯嘅嘢咧，就我自己感覺就冇當年上摩根節目咁嚴重嘅。始終過去咗已經年幾2年啦嚇。咁亦都係 C 朗亦都離開咗啦嚇。咁當時佢係
係想離開嘛，咁所以亦都想比較嚴重啲，講到好有咁嚴重，講得咁嚴重啦，希望分手啊嘛嗰陣時係咪？咁但係而家都離開咗啦，咁啊企喺咗另一個嘅位置去講曼聯咧，咁自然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咧就我覺得係有啲唔同啦嚇，咁啊或者一陣間我睇其他 page 同大家再慢慢講。咁啊，首先頭先就講咗啦，咁就喺兩個平台啦，呢個就係阿里奧費電南嘅平台啦，咁就佢會喺晏少少啦，咁應該係今日星期四嘅中午時間，咁就會喺里奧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會播呢條片噶，咁啊亦都上到去平台咧有個55秒嘅一個嘅叫做宣傳片啦吓，咁就播咗出嚟啊，咁就大家亦都可以上去睇下，咁其實裏邊嗰三跛就都係講阿 C 朗咧係仍然咧係愛曼聯嘅，咁呢句嘢咧當然咧亦都會辣着一啲部分嘅球迷啦，當然有啲係唔係太喜歡 C 朗嘅球迷啦，即係當年佢上去摩根嘅節目數曼聯數得咁勁，咁亦都有啲球迷係唔喜歡，即係佢仲講呢句説話嘅。咁但係亦都有啲球迷覺得，哇，原來你都仲愛曼聯㗎，咁樣即係仍然好多 C 朗嘅忠心 fans 啦。咁你講得呢句咧，對佢嚟講咧非常之窩心。咁所以兩極化啦，兩樣嘢都有嚇，兩邊嘅聲音都有嚇。咁就如果係一陣間大家睇完我呢條片之後咧，亦都可以上里奧費電南嘅網站咧，或者上 YouTube 啦嚇，亦都可以睇到即係詳盡嘅成個訪問咁樣啦嚇。咁呢個就里奧嗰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另外其實 C 朗咧係都有嘅，佢都會一陣間嗱呢一個咧就呢個就嚟緊添啊！咁就係一陣間嗱，而家6點幾啦，喺英國時間。咁一陣間咧，其實8點鐘咧，咁 C 朗嗰邊嘅頻道咧都會率先播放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先到為快嘅話咧，咁可能就上去 C 朗個 YouTube channel 啦嚇，咁就一陣間咧就會播噶啦。咁亦都係有40秒嘅一個宣傳片啦嚇，咁喺94分鐘你見到啦嚇。而家6點幾啊嘛，咁佢就話94分鐘之後咧就會播出㗎啦。咁所以一陣間你睇完我嘅節目咧，你可以上去C 朗嗰個嘅 YouTube channel 咧，你都可以親身或者親耳可以聽下 C 朗講乜嘢嚇，咁唔使聽我講咁多呢啲漏出嚟嘅料先啦。咁頭先我講啦，正如即係唔同嘅球迷都有唔同嘅意見啦吓，係咪？咁所以咧就呢個 I Still Love Man United 咧，咁有部分嘅球迷就覺得，喂，你當日上去摩根節目數到咁樣，咁呢度我亦都揾到太陽報咧，佢都揾咗啲球迷，即係啲留言啊，就係話，喂，你咁樣講曼聯，其實都係喺度放負嘅啫，咁樣吓，亦都咧有講就係話，你似乎都唔係即係道歉喎，咁應該再做好啲喎，咁佢唔需要道歉啦，係咪？佢自己想點就點噶啦，亦都係同曼聯傾妥咗，即係離開曼聯嘅，咁所以咧就不存在係咪道歉之類嘅嘢啦。咁另外亦都有啲人寫就話，既然你咁愛曼聯，但係其實咧你大部分嘅時間都喺皇馬嗰邊喎，咁樣。咁另外就係沙地嗰邊有錢你就走喎，咁樣嚇。咁呢亦都係有啲球迷嘅意見啦，並不代表本搜查官嘅立場，我只係引述翻《太陽報》講翻部分球迷嘅一啲睇法。咁另外咧就亦都講話，你最好你做翻你喺足球場上面嘅嘢啦，唔好講咁多嘢啦咁樣。咁但係另外亦都有啲網友就即係留言啦嚇，就話哇我喊啊，真係喊到即係開心到喊啊！聽到你咁樣講，原來你仲愛我哋㗎咁樣嚇。咁另外就你仍然係我心目中最好嘅球員啊，諸如此類啦。你係最好嘅，仲係 greatest there is 仲係一個最勁嘅球員咁樣諸如此類。咁係啦，咁呢啲就係部分球迷嘅一啲睇法啦吓，咁就即刻同大家即係睇翻而家究竟嗰個網絡世界點樣睇呢一單嘢啊，呢單訪問。咁另外咧，如果你話即係詳細啲每一隻字咧講有關曼聯咧，其實咧我都揾到一個 source 咧，其實係呢個杜拜嗰邊有個
傳媒機構咧，咁佢寫得比較詳盡，差唔多咧每隻字都寫晒出嚟嘅。咁所以我都揾咗佢呢個 source 咧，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就 C 朗就有呢個標題咧，就會係一啲比較建設性嘅建議多少少嘅。就唔係頭先 TNT 嗰個話同聽客再開火啦嗰啲咁。你知英國傳媒最中意講你鬧我，我鬧你咁先至可以即係吸引人睇噶嘛。咁但係你當然睇下其他地方嘅傳媒咧，佢嘅即係取材或者嗰個報導嘅方向咧，可能亦都有啲唔同嘅。咁所以都我希望俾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唔同地方點樣去報導呢個嘅訪問啊。咁 C 朗講咧就係話希望雲尼斯特萊可以幫到曼聯嘅。咁佢裏邊咧係有點名提雲尼斯特萊個名嘅。咁去到呢度後邊先講啦。嗱，如果逐隻字成篇嘢去講嘅話咧，嗱我就可以由頭同大家講一講啦。咁首先佢首先講啦，唔知邊個對同錯啦，已經唔重要啦咁樣，因為佢話已經係已經之前講咗啦，咁同埋喺佢方面已經係完咗噶啦。但係咧就從心隊裏好老實同你講咧，我啊真係希望曼聯咧係好嘅，咁亦都係我自己嘅祝願嚟嘅。咁亦都希望佢哋能夠做到最好啦。咁亦都可以係即係佢仍然愛球隊啦，即係頭先講嘅 I love the club 啦，係咪咁樣啊？咁當然數翻以前啲豐功偉績啦。咁亦都有講話，當佢第二次翻嚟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開心咁樣，亦都講翻自己當時好勁啦，亦都係喺成個聯賽係第3射手啦。咁另外喺歐聯嘅情況底下咧，每一場都有波啦。咁另外就佢喺聯賽嚟講咧，亦都入到17、18球。幾好啊咁樣嚇。咁當然即係 compare to 上一季我哋最勁個射手都係入十球啫，係咪？咁所以咧佢都可以好大聲咁樣講，入17球、18球係非常之好嘅。咁就對於唔能夠幫助到即係曼聯攞冠軍啦，咁亦都當時亦都係宿舍查好短嘅時間，亦都係被炒啦咁樣。咁所以佢亦都再講啦嚇。咁曼聯係需要咧，所有嘢都要重建嘅。係啊，佢個意見嚟講，咁就亦都有提coach 啦，佢冇講聽客啊，佢一路都係講對 coach 嘅啫。咁可以講話，即係佢其中有一個 point 就覺得聽客唔能夠講出口嘅地方，就係話你知道球隊可能同而家一啲頂級嘅球隊可能都仲有距離，但係你唔能夠講出口就話你唔能夠去競逐聯賽冠軍或者去競逐歐聯，呢樣嘢係唔能夠講出口嘅。呢個其實 C 朗即係講嘅嘢咧，其實小弟咧都曾經講過，即係你明知自己冇能力去做，當然你知，但係你可以唔講出口噶嘛。咁其實 C 朗亦都係同大家心諗嘅嘢，或者同小弟講嘅嘢咧，都幾似嘅，就係話你知但係你唔能夠講出口嘛。You cannot say that you are not going to fight to win the league or championship league 即係你唔能夠講出口噶嘛，即係你一定要盡你嘅能力。或者可能你個腦裏邊知道啦呢樣係我哋係冇能力嘅，但係你唔能夠講出嚟咯。呢樣我同意 C 朗噶咁起碼你要去嘗試，同埋你應該去嘗試。呢樣嘢係我係非常同意嘅呢樣嘢。咁就另外咧就球隊需要時間去重建啦，咁樣咁呢啲都大家都了解噶啦。咁就但係佢亦都見到就係而家管理層開始去轉變啦，成個嘅球隊個個架構啦，President 啦，主席咁上面啲基建所有嘢咧，都見到咧就開始做得好啦，同埋就投資喺嗰個嘅訓練場啦咁樣呢樣嘢佢應該最開心啦佢見到咧就好樂見好多嘢都轉緊咁樣咁就但有時即係好難講嘅當時即係佢講出口嘅時候。好多嘢都未變，咁但係而家有新嘅班主嚟到啦，當然咧亦都有啲改變，咁係啦，咁好多嘢都唔能夠翻轉頭噶啦，已經完咗就完咗噶啦冇辦法噶啦，咁佢就講咗呢句說話，咁亦都希望就曼聯個未來係好啦，咁樣咁另外就除咗話簽球員之外咧，咁仲見到其他嘅地方都開始有改變咁樣咁亦都係好多嘢都要從根本咧。去重建嘅咁樣，
咁如果佢哋唔去搞或者唔去競爭嘅話，呢樣係冇可能嘅，一定要重建，所有嘢都要由頭開始去整翻好嘅咁樣。咁但係佢同時見到咧，即係都有啲好嘅情況出現啦，贏到聯賽杯啊。咁另外就咁當然啦，佢講聯賽杯啦，咁但係佢覺得歐聯啊、歐霸或者英超咧嚟講咧，都仍然係比較困難嘅咁樣。咁當然啦，頭先講過啦，佢講話阿雲佬翻到嚟啦，咁可唔可以有啲嘅改變啦？咁C 朗又講到好明㗎啦，如果阿聽克係能夠聽阿雲佬講嘢咧，咁可能聽克都可以嘅咁樣嚇。佢亦都覺得就係因為阿雲佬咧，佢可以去了解球門，因為佢都係曾經喺度踢過波、打過波，亦都係射手啦嚇，亦都即係為我哋入好多波，亦都了解點樣去爭勝啦嚇。咁所以C 朗都講啦，包括面前嘅里奧啦、堅尼啦、史高斯啦、加利仔啦，甚至費 Sir 咧都好了解球會。咁所以佢了解球會嘅話咧，咁即係 C 朗，我覺得就係了解球會就可以幫到個球會即係了解下球會嗰個歷史，了解下球會個 DNA 啊之類啦。即係佢都有講啦，You cannot rebuild a cup without knowledge 你需要有一啲嘅理解或者認識啦就你要認識先知道可以點樣去即係話其實可能聽客言語之間即係話聽客唔係太認識啦咁所以覺得雲佬係幫到佢手嘅咁樣咁亦都提過哥迪奧拿啦、費 Sir 呢啲名啦咁樣所以都希望阿雲佬咧就可以幫到手啦咁亦都雲佬知道個球會，亦都知道球迷要啲乜嘢。咁如果領隊能夠聽阿雲佬講嘅話咧，咁希望可以幫到少少啦咁樣。OK，咁呢個就大部分嗰個嘅報導啦呢個就主要係集中講雲佬方面啦。咁如果你話係頭先嗰個話，即係駁火由空中罵戰嗰啲嘢咧，暫時未啊，暫時係 C 朗講咗出嚟先嘅啫。究竟係聽克點回應咧，就即係睇下今日或者聽日咧有冇啲新料同大家講。咁睇下先啊，頭先都講大部分嘅啦。I love that cup 講咗啦，係咪？咁另外就需要時間重建啦，呢啲都講咗。咁另外咧，雲佬會幫到手啦，都講咗。咁差唔多都講晒大部分嘅內容㗎啦。咁另外咧，我亦都揾咗一篇文咧，就係 One Football 嘅咁都係大字標題啦，就 Rebuild Everything 啦。咁頭先都講咗㗎啦咁裏邊咧，再睇多少少係啦。咁都話要所有嘢都要去重建啦 ，comprehensive 嘅一個係好全面嘅一個重建啦。咁就另外咧。講到雲佬嗰個 potential 啦，係啊，希望幫到手啦。咁另外咧就好強調嗰個嘅傳承啦，同埋個經驗啊，即係喺曼聯嗰個嘅即係佢講雲佬啦因為即係都同埋佢亦都講咗幾位頭先嘅即係球員同埋領隊啦咁呢啲都係好重要嘅 resources，即係話咧你唔明咧就問下費 Sir 或者問下明叔啦，即係咁嘅意思，係啦。咁另外就都係 call for rebuild 啦，咁樣諸如此類。咁所以你見到成個嘅訪問嚟講咧，似乎係咪好似之前摩根嗰個咁火爆咧？我覺得又唔係。我覺得而家都正面咗啲嘅，即係佢都提咗啲意見咁當然咧提啲意見比較善意提意見，咁即係對方收唔收咧？或者其實會唔會都真係有啲影響力咧？其實就唔知嘅。咁但係即係從C 朗嘅角度去睇，咁佢有即係喺曼聯有立過汗馬功勞啦，咁即係都有權講啲嘢嘅，係咪？咁當咁多名宿阿堅尼加利仔成日都講好多曼聯嘅嘢，阿 Leo 都講好多曼聯嘅嘢，咁 C 朗都可以講埋一份啦。當然佢亦都知道自己佢嗰個份量咧，一定係高過其他隊友講嘅嘢噶。咁所以咧，佢都唔會話即係日日喺度講嘅。佢即係隔咗一段時間嗱，去到呢一刻，摩根嗰個訪問到而家，先至再出嚟講咁所以當然啦，佢可能亦都審視個時勢即係而家似乎阿聽克面對個困難多咗啦噃。即係如果冇攞到足總杯。
咁冇話有高層嘅 backup 咧，可能阿 C 朗都唔會講嘅，可能即係到時即係咁講，如果冇攞到足總杯，又或者冇高層嘅撐佢咧，可能 C 朗晨早已經破咗出嚟講啦。但係而家呢一刻就見到都個形勢，你見到幾樣嘢啦。嗱，第一佢自己開咗 channel 啦，都希望多啲內容啦。另外一樣嘢，亦都見到近排即係俾利物浦或者俾白禮頓，即係都贏咗啦嚇，咁亦都係個即係似乎啲個形勢冇乜點改變啊嚇，咁同埋就好容易就啲波有啲好低級嘅錯誤啦，咁所以其實佢呢一刻去講咧，可能亦都係見到個 timing 係 OK，咁所以先做呢個訪問啦。幾樣嘢啦，咁都係幾樣嘢配合埋一齊啦，咁加埋就佢開咗 channel 啦，你見到佢有成六千萬嘅 subscriber，咁所以咧佢講嘢一定亦都有份量，同埋個收視都非常之勁噶啦嚇，咁所以一陣間8點鐘啊，而家6點幾，咁一陣間8點鐘，究竟 C 朗呢個節目有幾多 view 咧嚇？咁大家就不妨去睇下。但係你見到已經有無限咁多嘅留言咧，已經喺度講咗噶啦嚇，咁大家都去上網睇下。OK，好啦，咁今集就簡簡單單啦，就講咗少少即係 Will 同 C 朗嘅訪問嘅一啲部分內容。咁如果大家想親身去聽佢哋講乜嘢咧，咁啊去翻頭先我節目一開頭講嗰兩個 channel 啦，一係上去 Will 嘅 channel 或者上去 C 朗嘅 channel 都可以聽到嘅。咁但係咧喺離開我嘅 channel 之前咧，希望大家撳埋個 like 先好走，亦都希望你能夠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CLSS 基本啦同埋就可以做埋會員啊，更加好。每個月俾個恆常嘅支持俾我，好嘛？OK，今日去到呢度先，下次再見，拜拜。